大家好啊！忍唔住都係要開翻 VO， 點解呢？因為要解釋下呢個鏡頭點解有啲咁奇怪。其實用呢個 Neo 呢，有幾樣嘢要注意嘅，例如咁樣喺呢度，好似我呢個鏡頭咁樣衝落山呢，因為落斜第一係速度快啦，第二個落差高度問題啊。咁同埋我呢次係 set 咗個距離比較遠，我應該再係維持翻我舊嗰個 setting 近距離咧，可能會好啲。而家咁就架機飛到好高，見到我，但係睇唔真啦，咁所以停咗喺高空嗰度。而且我今次咧係冇開過手機要嚟做控制器咧，係好麻煩先至攞得翻架機落嚟。我以為要喺山頂度等到佢行晒啲電先至降翻落嚟。所以如果條件許可嘅話咧，最好都係用手機連接咗個 Neo 先至好飛，因為如果你有手機力連接住咧，好似我而家呢個情況咧，就可以用個手機當手掣控制咁樣將佢拉翻落嚟咯。即係上次如果你哋有睇我條片，我次喺深水灣試機咧，就係試過有類似咁嘅情形，就係用個手機可以即刻拎 up 翻部機拖翻佢落，但係你要之前拎 up 咗部機先得咯。即係點樣叫拎 up 咗部機咧？即係你起機嗰陣時唔係俗稱我呢啲叫盲飛啦。佢有個6個模係可以自動唔用手機即時飛起噶嘛。咁我呢度因為同埋周老闆佢哋成班人一齊踩車，咁就唔想阻住大家嘅行程，於是我就用盲飛個模，但係就唔係幾好啦。所以都係有啲要注意嘅地方嘅。記住啦，用 Neo 可能範圍之內最好都係開埋手機連接先至再飛啦。繼續呢度，記得睇到呢條片嘅片尾啊，片尾有少少彩蛋嘅，短短地呢條片唔好咁長啊。拜拜，喂，俾個 like 啊 ，subscribe please， 拜拜。阿 Fanatic 嗰邊，好嘢，點啊？得，我嫌啲板凳啫嘛。其實嗰邊好玩啲嘅，錯咗路啊！呢度都得，哦過龍啫，唔係，其實嗰邊好玩啲嘅，左邊條路咯。不過嗰板好深啫嘛。冇事，哎呀，嚿糯米雞過晒之後輕鬆得滯，俾個糯米雞攞一浪頭碌，冇事冇事。唉，咁下低呢個推啦，哎呀，俾個糯米雞頂到影一影，過晒以為冇嘢喎。